師仔。佢而家仲未開始，所以嗰度拉咗條線就唔俾你行過隔離。日本咁你睇睇呢個位置都好大嘅。係咩嚟？炒飯，我喺度等阿強啊，去影啦。時間過得好快，係啊2026年嘅母親節啦，祝天下母親幸福快樂。俾我專制嘅，係啊，我就要講多啲，講多啲。啊，係啊。唔俾人講嘢。哇！即刻整個蝦食咯〜都未嚟過呢間，好似第一次嚟。第一次呢度冇嚟過。係啊。420，我係盲放咩咯？邊個來都唔知。係佢嚟嘅，袋俾我。唔要，我整牛脷，牛脷好嚟啲，係啊，點解？唔睇，我自己會。係雞軟骨我攞喎。呢個雞軟骨。呢個。
佢反而我哋先有咁早走係嘛？我係啊，我係咪？煲啊老豆，你見唔見到？咩煲？龍王即係海鮮嗰個龍湯煲。呢個叫咩？唔係當歸，又唔係當歸，又唔似北芪，北芪啊，又唔似。大嚿皮啊，食飯。哇！呢個大。好細喎！餐廳擁有超長嘅餐台，66米自助餐台，全港最長之一。招牌必食芒果拿破崙、生滾海鮮粥、法式龍蝦湯。係唔該。鵝肝，有鵝肝。即開生蠔、加拿大雪花蟹腳、鮮海蝦、智利藍青口，好多新鮮多款刺身，亦都係我哋喜歡品嚐美食嘅首選地方。啲白得呢個好食，白得呢個。如果喜歡食熱嘅，咁你可以食佢嘅清蒸魚、香煎鵝肝多士、法式龍蝦海皇湯。呢個有冇呢個？呢個免費午餐嘅。
食。送但係呢個價錢算唔錯啊，佢唔係好貴嘅生意。你個發件咪刀係咪乾淨？或者匙羹係咪乾淨？啊，呢個俾你睇下，你啲蟹啦、蝦啦，即係嗰啲海鮮濃湯啊，應該係西式嗰啲嘢，魷魚條啦，係咯。試下，不過你唔好飲啲湯啊，痛風啊。生魚嚟嘅。係啊，換俾你啊，不如換呢度。紅燈湯，好甜啊！有香茅呢個，試下，可以嘅，唔係太臭，好濃啊，啲龍蝦味，龍蝦啲香茅番芫仔，係啊，好。佢嗰啲邊燒到嚟嘅，係嘛？又俾多時你。揾我老豆，你影下就好咯喎，乖啲喎。呢啲甜品唔可以話唔食，好靚，好吸引。點解啊？好啊，話你知。甜品你唔食？有冇放平嘅？有雪糕喎，老豆。少啲啊，唔食咁多啊，唔係你聽日血糖白。跟住媽咪做個蛋糕仔嘅，母親節有蛋糕。咁好，好快嗬，一下又一年啦。舊年我哋母親節喺邊度食啊？而家都係自助餐。係啊，同樣都係自助餐，不過唔記得邊間鋪啦。你咪上去查咯。好熱鬧，全部都係豆腐花，真真正正豆腐花嘅豆香味啊！我哋話。咦？開餐啦喎！我哋一踏入呢間自助餐廳，第一時間見到嘅應該就係甜品專櫃啦。老豆啊，兩個人唔知佢係應該係細嘅，我諗唔會好似話呢一期推介呢個叫我哋去屋企。日式紅豆糕啊！呢度提供好多，亦都好美味嘅甜品。單係雪糕就有9款任你揀選。冇啊，幾開胃呢個，執咗咧，佢話。啊，羅傑話咧，你老豆呃你啊，佢話。甜嘢係美食當中一個最高享受。咁唔好甜嘅，細個都係朱古力就還可以，媽咪話佢話呢個邊個好甜。我哋一齊攞咗揀選咗幾款，一齊去品嚐，一齊去分享。我好鍾意食朱古力雲呢拿味嘅雪糕，每一次都少唔到。
品嚐完美味嘅自助餐，咁我哋去尖沙咀海旁去行一行，去睇一睇，感受一下尖沙咀晚上熱鬧的氣氛。